真係越嚟越勁啊！呢個 VR 展覽犀利到呢，哇！啲畫面靚到真係鬼死咁靚，嘿，我都唔記得自己玩緊 VR 啊！而且個內容又發人心醒，令人反思生命。唉，真係完全唔想離開呢個 VR 世界啊！係喎，我嗰邊個世界嗰個 AI 女角呢，哇，又靚又溫柔，成個 Rose 咁樣。唉，認真不如同 AI 拍拖結婚算啦，仲開心，仲少嘢煩。只但係諗深一層，入面啲人始終都係虛構噶嘛。你喺入面啊，邊搵到我呢啲有真感情嘅老友啊？又俾你講得通喎，好好珍惜啦，老友。家陣啲科技真係越嚟越勁啊！個 VR 畫面靚到呢，我都唔記得自己玩緊 VR。唉，朋友係假嘅冇所謂啦，至少我仲有份工，仲有個瓦遮頭。家陣啲科技真係越嚟越勁，呢個執翻嚟嘅舊 VR 畫面都靚到我唔記得自己玩緊 VR 添。份工同瓦遮頭係假嘅都冇所謂啦，身外物嚟啫，至少世界和平，我仲有手有腳未死得。差啲都唔記得咗。喂，我哋夠鐘出擊啦！出擊？你醒未啊？我哋已經係最後一隊嘅先鋒，要用埋最後呢一排子彈上去幫後邊開路啊！係喎。唉，睇嚟我哋今次都有去冇回噶啦。阿琪，最後你有冇乜嘢想講想做啊？我想睇多幾眼以前和平嘅世界係點，喺屋企 hea 下打下機，同阿爸阿媽傾下偈，陪老友出街玩下咁咯。最好可以識到一個好似你咁又靚又溫柔，成個和聲咁嘅女仔啦。家陣啲科技真係越嚟越勁啊！呢個 VR 展覽犀利到呢，我都唔記得自己玩緊 VR，個內容又發人心醒。點解？係喎，我嗰邊個世界嗰個 AI 女角呢，哇，又靚又溫柔，成個 Rose 咁樣。做咩啊？冇啊！嘿，你喺入邊邊搵到我呢啲有真感情嘅老友啊？又俾你講得通喎，哼，好好珍惜啦，老友。不了阿奇吧。